咁興奮。嗰間樹下店唔知仲喺咪度咧？之前嚟食嗰個冷烏冬，好似係呢間。已經啲人坐到出嚟啊！有雪糕食嘅喎。豐門樓冷烏冬82蚊，仲有刨冰同埋雪糕。啱啱頭先嗰間咧樹下店咯，類似咖啡嗰啲咁嘅嘢咯。然之後，如果街頭小食，你就可能要等夜啲啦。有檔即炸嘅煎釀三寶係推車仔嘅，佢大概夜晚8、9點打後咧，就喺碼頭前面嗰度喺度開始推咯，推出嚟賣咯。人哋嗰支煎釀三寶咪翻熱嘅，佢係生炸。佢直頭係生炸。然後我最推介就係碼頭壽司咯，有架手推車、木頭車推嗰啲壽司出嚟賣，嗰啲魚生啊，佢冇冷藏、冇雪櫃、冇冰，乜都冇，就咁推出嚟啊！夏天35度嗰陣時去食就絕佳咯。正到爆！我最推介嘅係碼頭壽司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！日都冇瞓，跟住捱到生化壽司冇肚屙啊！我差唔多次嚟都買啊，冇肚屙啊！YouTube 嗰度有段片係食嗰個碼頭壽司啊，跟住好似標題係長洲碼頭壽司括弧飛天光墟。乾淨衛生，不是東張西望。冇啊，未試過食到肚痛啊！反而喺泰安樓食麵嗰啲就會食到肚痛，試過。乜事都冇啊！長洲碼頭壽司，呢間嘢係乜東東？長洲社區會堂。
頭先見到一嚿黑掹掹嘢，我以為添。長洲食嘢唔平啊，都有平嘢食嘅。頭先個車仔麵咪同市區差唔多價咯。40零蚊咁咯。我睇咗條片咧，係講有班印度人咧個用下嗰個石油氣罐咧着火喎，喺度猛咁喺度噴火出嚟喎。然之後咧咁就佢哋成班人夾手夾腳將嗰個石油氣罐拱落河咁樣啦，諗住用水救熄佢啦。跟住個火依然都唔熄喎，即係擾攘咗好耐咧。咁啊，有另一個印度人走埋去攞住個水桶啊，跟住將個水桶吸住嗰個石油氣罐，吸咗一陣就熄咗火啦。然之後就扭翻個安全掣咁樣嗰啲，扭翻實個掣，等佢唔會再漏氣。開頭擾攘咗幾分鐘咧，嗰班人又踢啊又剩啊，又唔知點樣揾啲沙，諗住揾啲沙擁住佢啊，定係揾啲泥噏住佢啊，全部都唔成功。其實都頗危險啊，但係嗰啲印度人即係救火都演繹到好似搞笑咁啊！呢間學校係咪荒廢嘅？係咪荒廢咗嘅？因為好似有啲玻璃爛咗啦。佛教慧恩法師紀念中學。
仲未上車唔上啦，嗰啲車。泰式袋裝奶茶都冇開。過去碼頭睇下就近會唔會有班船可以上船，即係如果時間近就返去中環。究竟呢度係攞嚟泊攤車定係餐廳？裏面仲有一隻黃貓。嗰啲叫做玳瑁貓啊，佢個色